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南雨傘之戀，大家可以叫我做珊珊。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 啊！咁呢，想同大家介紹一隻全新嘅手機遊戲啦。咁呢隻手機遊戲呢，就喺11月27號上午嘅11點開服嘅。咁依家係12月31號啦，咁開服咗都一個月時間多少少。咁同大家講一講下先。咁呢一隻遊戲就係一個人玩呢，就係恐怖遊戲嚟嘅，兩個人玩呢係冒險遊戲，三個人玩呢係尋寶遊戲，四個人玩呢係變成搞笑遊戲啦。超自然行動組作為首款多人組隊歡樂恐怖遊戲，為你同你嘅朋友帶來多元化嘅遊戲體驗。快啲叫上你嘅損友們一齊展開激勵刺激但又歡樂嘅冒險之旅啦！咁呢條片呢，主要想同大家介紹翻新手嘅須知啦，同埋事項嘅。到底新手要帶啲乜嘢裝備入去個地圖去尋寶咁樣？係啦，講起尋寶呢，之前都有玩過一隻叫做《盜墓筆記》嘅手機 game，係啊，呢隻係手機 game 嚟嘅。咁但係有少少類似，不過呢就玩法完全唔一樣嘅，係啦。咁先講一講下裝備先，我哋去商城啦。咁新手嚟講呢，如果大家即係玩呢個摩金切尼呢個模式啦，咁主要都係玩普通同埋古蹟嘅，因為新手暫時個地圖去唔到後面古城啊、昆崙啊咁樣。係啦，咁就通常都係玩啲普通難度噶啦，咁困難嗰啲應該大家都唔會玩。咁新手嚟講呢，我哋主要帶嘅裝備有幾樣嘢嘅，係啦，就係一個鏟啦，然之後手電筒啦，係啦，最平噶啦。咁如果有少少錢嘅話，可以買個夜視鏡，因為地圖入面真係好黑，咩都睇唔到。同埋必定要買嘅就係呢個魔金符。魔金符嘅作用就係可以喺關鍵時候就係擋下怪物嘅致命傷害，即係例如有啲怪物可能打你100滴血嘅，咁你就去擋咗一次就免除咗呢個傷害啦。係啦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啲怪物即係太過高攻呢，一打你一下呢，就已經 game over 噶啦，就係啦。同埋如果有錢嘅都要買埋呢個傳送啦，咁樣係啦，新手帶呢幾樣嘢就夠噶啦，其他就唔講住啦，其他就係因為新手嘅裝備都唔需要話真係好多，同埋嗰個錢啊都唔係話真係特別多，咁就主要都係咁樣啦。一個專業嘅手電筒，一個鏟啦，同埋一個幾個魔金符啦，再加個傳送按鈕就夠噶啦。咁傳送按鈕嘅目的呢，就係你只要撳咗呢個按鈕之後呢，即可以將你身上嘅所有物品啦，就會帶翻去車入面嘅，係啦。咁個按鈕呢，有機會會損壞啦，有機會呢唔會損壞，咁就留翻喺度，咁你做翻個維修又可以噶啦，可以繼續使用。呢個好處啦，可以立即逃離到嗰個古墓啊、遺跡啊，咁樣就可以立即翻去架車度，咁就提交你所揾到嘅物品，係啦。咁就玩個簡單啲嘅地圖啦，就新手地圖。咁我玩個入口俾大家睇下，到底係點樣玩啦。咁我就帶翻啲新手裝咁樣，但係啦，手電筒。
跟住買個橙先，買個橙。因為新手真係用嘅裝備真係唔需要好多，係啦。跟住如果大家有需要，可以買個急救包嘅，即係如果你話驚死嘅話，可以買個急救包防身都可以嘅，係啦。同埋魔金符，係啦，魔金符係要買嘅，咁我就買2個就夠啦，係啦，我自己嘅話，我睇翻大家嘅需要，係啦，傳送咁我就唔買嘅，嗱，因為個地圖嗰個任務咧就唔係話真係要揾好多錢，所以就我自己就唔太需要啦。係啦，咁大家可以嚟翻呢個背包啦，咁樣撳翻個行動套裝，咁大家可以睇翻呢度係官方嘅設定嚟嘅，咁大家睇下你中意邊一個就去買咯，即係你玩普通嘅之後，係啦，會有個捉妖樓啦，咁就係收服怪物嘅，咁一個觸魔樓就係用速度去探索嘅，咁一個考古樓就係基本啦，就係基本裝，就我建議大家就買呢個基本裝就夠啦，手電筒，一個鏟，同埋有個魔金符，係啦，呢度好啦。之後呢啲呢就太過專業啦，呢啲就即係大家應該都未有足夠嘅錢去買，所以都唔需要買住，係啦，我哋主要都係買個考古樓嘅裝備就夠噶啦，係啦，咁你入去啦。好啦，入到嚟之後呢，大家就喺架車度啦。咁喺架車度呢，我哋會見到一個電腦嘅呢個右上角呢度會有個顯示屏嘅，呢個就係我哋嘅目標。我哋要揾嘅錢就係揾1萬蚊或以上。咁我哋揾到錢之後呢，將啲物品呢，之後呢度有個櫃嘅，咁我哋撳上繳。之後就全部提交，咁就你揾到嘅物品就會放晒喺度，係啦。咁放晒之後，你滿足呢個1萬蚊或以上嘅條件呢，就可以逃離噶啦。咁上面呢就會有個撤離呢個掣。嗱，咁而家呢就冇辦法啦，因為冇錢啦，係啦。咁你可以揾一個價值1萬又得，你可以揾2樣嘢合共埋超過1萬都得嘅，係啦，咁一個鏟呢就可以掘呢啲地啦。咁你見到呢啲拱起咗嘅就可以掘，係啦。咁有機會呢就會出怪物，有機會乜都冇嘅。咁呢隻叫土撥鼠，土撥鼠呢就新手怪嚟嘅，係啦，新手怪呢，咁你只要你好似我頭先咁啦，你打佢2下就會死噶啦。咁其實你都可以無視佢都得嘅，因為佢唔會主動攻擊你嘅。係啦，除非你同佢對視啦，對視嘅話就佢會攻擊你，又或者你搶走佢身上嘅物品，因為佢係一隻好中意執嘢嘅一隻鼠鼠嚟嘅，係啦。佢先會攻擊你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佢正常都唔會攻擊你嘅，所以冇乜危險性。係啦，咁嗱，咁我而家呢就攞到個鏡啦，咁樣我而家就身上有2400蚊啦，咁樣嗱，我要揾夠1萬蚊先可以離開嘅。呢度就暫時。
係啦，咁同埋咧都可以睇到個地圖嘅，有地圖底嘅。我哋喺血量下面有個標點，跟住有個地係啦，嗰個位咧就叫地圖。咁大家可以睇一睇紅色標點嗰度，係啦。有個炸雞桶，今日2000蚊。係啦，呢啲門咧建議大家都唔好入，因為係假門嚟嘅，係唔係真嘅？係啦，會扣你血嘅，所以就大家就唔好入，唔好撳啊！呢度就咦有個3000蚊嘅肉鴨，係啦。咁呢隻史萊姆咧就行動速度好慢嘅，佢係無敵怪嚟嘅，咁你打佢唔死嘅，所以就可以無視佢就得噶啦，唔需要理會。係啦，如果大家睇唔到，即係揾唔到路行嘅話呢，你可以撳落去個地圖，咁佢就會有個箭嘴啦，有個箭嘴，咁佢就教你點樣行嘅。係啦，係啦，因為而家好黑啊，所以就開個電筒照一照。係啦，個炸雞桶呢，你可以開嘅，係啦，但係有機會呢係低過2000蚊，因為個炸雞桶係隨機出換一個寶物啦，叫做係。你唔想要個炸雞桶嘅話，有機會係高過嘅。係啦，咁個鏟呢，除咗可以掘寶物之外呢，都可以當武器使用嘅。哇，睇唔到路，照一照下先。咁大家記得啦，因為上面呢有個時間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呢係顯示3點鐘啦嘅時間。咁記得喺12點之前呢，一定要離開個地圖，翻去。係啦，如果你走唔到嘅話呢，你就會 game over 噶啦。咁記得留意時間啊，呢個非常之重要嘅。依家我就3600，係啦8400。好，咁8004蚊，仲爭2000蚊，要揾多2000蚊嘢。
係啦，真係要小心呢啲怪。誒，呢度有。OK，咁我就夠錢啦，咁我就可以離開啦。咁而家係7點鐘，係啦，咁我就而家就撳個櫃啦，上繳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個人嘅收納櫃呢，咁就你所揾到嘅物品呢，你只要放咗喺呢一個，最多可以帶6件嘅寶物離開，係啦。咁下面公共嘅，咁你放喺公共嘅話呢，咁你同隊友一齊玩呢，咁其他隊友呢係可以執你嘅物品走嘅，所以呢，你覺得你身上嘅物品係冇用嘅時候，你可以放喺公共俾其他隊友攞走，係啦。又或者你嗰陣時揾得好多個同一類寶物喎，咁你咪去放落去咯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都基本我哋一戶都會放喺個人嘅收納櫃，屬於自己物品，跟住帶離開嘅。咁我哋而家夠錢啦，咁就可以離開啦。咁我而家手電筒啦都用到就係冇電啦，咁嚟到電腦呢個位啦，咁就會有個維修嘅，係要俾錢嘅，咁就維修一下，不過都好平，千零蚊，係啦，咁就可以回復翻個狀態啦，咁樣。咁我哋而家就撤離，係啦，帶出嘅物品啦，呢啲就係啦。要成功撤離咗先叫做帶到啲物品走嘅，即係唔係話你揾到嘅物品喺身上就係屬於自己嘅，你要放喺個櫃度先至可以帶走啲物品嘅，係啦。咁啱啱我帶到嘅物品就係嗰啲啦，個鐳射筆啦、肉鴨啦，咁樣，係啦。跟住有個銅鏡啦，嗱喺翻個背包度嘅，都可以睇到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條片呢就暫時嚟到呢一度先，咁就呢個係最簡單嘅一個新手嘅一個裝備啦，咁樣。咁你話再深入啲嘅裝備，咁當然有嘅，咁我第二條片先至再講一講啊，即係玩到去，即係可能，即係困難啊、極限啊咁樣，係啦。呢啲到底係點樣玩？依家暫時最難都係昆崙山嘅噩夢模式，係啦。同埋昆崙山係需要俾入場費嘅，咁困難要俾8000。極限要俾16000，噩夢要俾32000嘅入場費，係啊。咁之後呢啲再講啦。咁下一條片我哋再講下深入啲嘅裝備。咁我哋一般會帶啲咩裝啊？咁樣係啦，呢個係基本嘅一個新手裝，新手嘅播翻呢條片係啦。咁大家中意嘅話就俾翻個 like 啦，咁 share 條片出去啦，俾啲新手朋友知道啊，到底呢個遊戲係點樣玩啦，咁樣好啦，咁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